係你好啊，今日咧見到我係教你哋煮嘢食嘅，講下笑啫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帶你嚟睇呢個咧就係德福花園嘅538尺嘅兩房單位。咁呢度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啊好難得喎，因為佢呢個三面嘅廚櫃咧，佢咧裝咗個3個爐頭啊。3個爐頭咧就真係好少見啊，因為佢真係個廚房比較闊落。咁啊，同埋呢度咧有個雙星嘅瓷盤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可以擺一個雪櫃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地方。哇！咁嚟到呢度咧個大廳咧，真係大到咧，我都唔知啲家私點樣擺啦。因為咧，你可以發揮到你嗰個設計靈感，因為咧你點擺都可以，因為真係好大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個細房啦，咁啊原身咧佢都做咗一個細路仔房嘅，咁啊啲家私都仲喺度，咁啊你見到個空間咁都好大，佢呢度個位咧仲可以擺到張大嘅書台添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啦，就係一個主人嘅房啦，咁啊佢擺咗個雙人床、梳妝台同埋一個大嘅衣櫃咧。個實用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嘅，咁啊因為佢擺咗咁多嘢啦，咁仲有好多可以行嘅地方。咁其實呢度咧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成日有興趣啊，想要睇樓或者想要更多嘅資訊咧，就揾我阿 Ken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